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啦。我哋今日又翻嚟玩 Minecraft。我哋嘅嘉賓陳志豪又入嚟啦。但係唔見人，哇，好深啊！我之前自己玩咗一陣，唔好拍俾大家睇。我而家好勁，你睇，全副鐵裝啊！我落去揾陳志豪先，頭割咗好多枚。插啲火把先。陳志豪係好深，真係煩。我落去揾陳志豪。你打死我先㗎！係上一集話到咧，係咪有個僵屍㗎嘛？原來係我唔小心打死咗陳志豪。陳志豪好弱智。唔理佢啊！弱智佬一個。答。要係咁答㗎。你答唔答到？話説，好煩。我哋今日我諗住再揀到一間比較大嘅屋，因為我哋之前嗰間太細啦。跟住陳志豪話要自己一個住一間屋喎。佢話要住3×3嘅屋。我哋個村民我要死啦！死就死。打死村民去！死咗。好，我哋係時候將啲嘢拆晒佢啦。哇！好，拆晒佢，一毛不拔。好，跟住掘2個熔爐就走咯。我哋個屋企好多鐵啊！我哋個屋企好似揀咗好似係邊間呢？好似係係啦，依間啊，大過之前嘅。但係點解發覺我哋呢度一隻僵屍都冇㗎？食個麵包先。救命啊！陳志豪喺度求救中啊！但我係唔會救佢嘅。有大把事未做。唔得，拆翻啲。哇！到屋企啦，終於。恭喜你！呢個咩模式嚟㗎？一個僵屍都見唔到你嘅，見唔到困難嗱，大家係困難。我點解冇僵屍？係咯。啲僵屍都唔返，啲村民都唔返屋企。係咯，好奇怪啊！佢做咩走嚟走去啊？佢哋應該唔驚死啊！我要開咗整我屋。陳志豪住天堂。嗱，天堂咧就係咁樣㗎啦，係用石嚟整嘅天堂。唔知佢搞乜東東。聽到佢慘叫。又慘叫。間屋好保險㗎。哇！好似要 parkour 㗎。要 parkour 上去㗎。但係你 parkour 到先算啦。梗係 parkour 到啦。整個台先。陌生人要 parkour，我唔使 parkour。你直接搭上去啊！唔知啊，理得佢啦。好似喺學校打鐘。我哋要燒鐵啦。
夠㗎啦，塞翻啲垃圾落入去。唔知陳子喺度搞緊咩？哇！又聽到佢跌。等陣好似有個嘉賓叫張天寶要嚟嗬。係啊。嗯。好，我哋今日就拍2集啦。等埋佢嚟。幾美好嘅事啊！我間屋幾靚。哇！陳子依個唔知咩嚟㗎，唉！整完你就覺得靚嘅。話時話，點解冇僵屍嘅？我要金遮啊！遮！唉，跌晒。哦，我哋嘅 skeleton 朋友同埋僵屍朋友同埋蜘蛛朋友終於見到啦，好開心，好感動。但就係見唔到 creeper 朋友。好。哦。好，翻嚟先。紙。哇！哇！仲差少少啊！唔知。11嚿鐵。好。整個桶先。桶呢個有用嘅，擺度。陳子豪，你要唔要鐵裝啊？好啊。我哋要冇生命危險，佢不用硬。我哋好，呢度有桶用啊！藝術啊！係啊，好藝術啊！彩色㗎，好繽紛。唉，睇下先。哇，好繽紛啊！有鐵嘅，掘咗佢先。喂，唔得啊！藝術嚟㗎。藝術，你掘到鑽石咪會擺喺度㗎？係啊。傻地嘅。我會整啲炭磚嚟擺喺度。哇！好嘥嘢啊！咁我唔送鐵俾你啦，費事你整鐵磚。擺翻桶啦，化先。喂，唔係，我整先，要整嘢俾陳照先，整個空格俾佢啦。整個空俾佢，好多麵包啊！知唔知點解？因為琴日係咁，採集，揼鐵啊！好，整鞋。好，陳子個裝就咁多啦。哈哈。陳子豪，你在啦？睇下先，參觀下陳子屋。嗱，呢個嘢嚟嘅。哇！下村民打死佢，死咗。俾啲石頭我啦。冇石頭啊！你睇下，我要繼續掘甘蔗。哇！天光。石頭都冇咩？自己掘咯嚇！邊有石頭咧？邊度有甘蔗咧？唉，好慘。I need to 甘蔗。哎呀！哇！呢個村民喺遙望海。係，哎呀！你冇走，你死緊啦！你死緊！啊！拜拜，你冇返嚟啊！我哋呢個島唔歡迎你啊！你嚟下，我殺你啊！槍！
仲未死，啊死咗！哇！啊！見到蜘蛛啊！哇！呢啲村民唔知搞咩，全部都喺海度。啊！阿叔見唔見到我個村莊㗎？見到。蜘蛛唔得，我要引蜘蛛去先。哇！沼澤啊！沼澤係一個好好嘅地方。Hello，跟住咧，我哋嘅朋友張天寶 say 個 hi 啊，拜拜。跟住就到呢度啦，各位弟弟。錄啊！咁好啦，今集就到呢度啦，拜拜。